大嘅呢個係半價款，呢個咧我自己就揀咗黑色嘅，但係咧我哋好多客咧就要咗綠色，因為呢個款就 casual 啲。因為你黑色咧有少少可能會覺得成熟啲嘅感覺，但係咧你呢個綠色咧就會變咗你孭咗上去，你會掗少少。佢有兩個孭法嘅喎，你係可以咁樣孭啦，咁樣手環啦，圈手啦，咁樣正常手環啦。係啦，我哋條屈服帶咧索短啲咧，我哋可以單肩上膊啦。嗱，佢而家咁樣索咧，其實索到最短㗎啦，但係你都覺得有啲長。但係我哋其中有個竅門咧，就係咧個勾扣咧向外邊啊，個口向外邊，然後我哋可以咁樣拉落嚟嘅。即係而家呢度有時間，我哋就講埋啦。咁佢成個帶咧就短咗好多㗎啦。咁你單肩孭咧，佢都唔會話真係太長嘅。然之後如果你話有時真係去下街，我已經越嚟越孭越多嘢啦，咁我要斜孭就放翻長條屈服帶就可以斜孭。咁佢個間隔係點樣咧？前方兩個磁紐嘅插格啦，雙磁紐插格。然之後背脊一個拉鏈格，完全唔細嘅喺呢個。咁然之後咧內部咧，我哋背脊位有個拉鏈暗格啦。呢個拉鏈暗格咧 Promax 嘅電話長包都擺到㗎啦，落到最底，落到最深嘅。然之後前腹有兩個插格，係啦，前腹有兩個插格，好冇？埋咧就咁單一個手環都好嘅。呢個款咧，其實我哋出日本咧，啲客係好中意呢啲，睇咩都好好睇嘅。咁啊呢對耳仔咧，其實咧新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少少鋼會豎咗起身，但係你唔中意你就揼翻入去啦，塞翻入去啦。兔仔耳啊，係啦，兔仔耳咁樣。OK，車咩又得，手環又得。咁呢個真係超抵，因為現貨量都已經唔多啦，同埋我哋因為呢個係清貨嚟啊，係啦，嚟緊會停產㗎啦，所以數量有限。